喺我身後邊呢個咧就係呢個釜山 Cinema Centre 呢個英文啦，咁韓文咧其實就叫永華위천당，即係呢個影畫之殿堂咁嘅意思啊。咁所以大家見到嘅後邊咧係非常之宏偉，同埋即係一個殿堂級嘅建築啊。咁咧你離遠睇仲以為呢個係一個體育館，就估唔到其實原來呢個咧就係一個釜山國際電影節一個永久嘅會址啊，或者係放映場地。咁就係今年第1年啟用嘅，咁所以琴晚呢個開幕儀式都喺呢度進行啦。咁啊有放煙花啦，同埋有個好大型嘅室外運動場。咁佢裏邊咧其實有3部分組成嘅，有一個叫 Beef Hill 啦 ，Beef 就係 BIFF 啦，即係釜山 International Film Festival 嗰個簡稱啦。咁另外就有一個叫 Double Kong 啦，同埋有個叫 Cinema Mountain，咁啊3大部分組成。咁裏邊又有圖書館啦，又有一個即係非常之悠閒嘅一個戶外空間啦，咁又有 cafe 啦咁樣，咁所以都好舒服嘅。咁我相信咧，同埋最緊要當然有戲院係啦。咁譬如我哋琴日睇嘅開幕電影咧，都係喺呢度觀賞。好，咁而家嚟到呢一邊就嚟到入口啦，咁咧就睇到有呢個釜山國際電影節嘅臨時票務中心啦。咁啊，基本上朝頭早嚟嗰陣時排晒場，而家冇晒人嘅原因，我估係啲飛已經賣得七七八八啦。今日嗰啲係啦，咁亦都可以換飛啦，俾人哋即係譬如你買錯咗想改飛，又可以喺度換啦。咁而呢邊咧就係個重點啦，就係呢條咁樣嘅非常之長嘅手電梯未完嘅，仲有樓上，因為係咁上到去7樓咧，其實就係呢個戲院。咁我哋琴日睇開幕電影嘅時候就喺呢度啦。咁我哋而家可以一齊去睇下，非常之長嘅呢條手電梯，完咗呢部分之外，係仲有好似2條嘅，我印象仲記得。所以頭先所講咧，其實呢度似一個大型博物館加體育館。如果要喺香港要起一座咁樣嘅場館，係淨係我哋放電影，真係比較難想像。好，咁喺我身後呢一幅牆咧，就唔好以為淨係我哋一個展覽電影海報咁簡單喎。咁其實大家睇到咧，呢個 DAUM 咧，其實就係一個韓國嘅一個好出名嘅人氣搜查網站嚟嘅。咁喺嗰度就可以，譬如話你買戲飛啊，或者係搜尋資料啊、睇新聞啊，咩都做到嘅。咁所以呢一度咧，其實亦都係啲市民咧，或者啲電影愛好者可以喺左邊嗰個好大嘅 mon screen 嗰度咧，其實就可以揀啲戲嚟預售戲飛嘅，所以非常之先進啦。就喺呢度撳下，咁就可以已經搞掂戲飛預約啦。咁而家我哋就向呢個海文台進發啦，因為呢間約咗啊，嚟到幾5點鐘做訪問嘅，咁而家都正係時候。咁啊去到嗰邊咧，其實就喺海灘附近咧，仲好玩嘅個氣氛，因為呢邊咧始終就係一個大型場館啦。咁但係嗰邊咧就會係成個海灘附近咧有好多譬如沙雕啊，或者一啲喺海邊做嘅 event 啊、活動啊咁樣嘅，即係會仲得意。咁我哋到時就會捉啲義工做下訪問，睇下咩環境。